好，嚟到智庫通嘅 Level 1文創產業嘅發展啊，咁當然要有培訓，亦都要有制度，咁亦都要有相關嘅政策支持咧，先至可以令到年青人有機會發展嘅。今日同幾位嘉賓咧一齊傾下嚟，有 Stella 李慧芬 ，Hello Stella。Hello 你好。亦都有 Ophie 啦。Hello 你好。另外兩位咧就係我哋嘅中學同學曉君同埋 Leo。咁啊，其實幾位咧點解會相識咧，或者係聚埋一齊，其實就參加一啲嘅關於角色扮演 cosplay 文化嘅培訓啦，同埋就係一啲嘅比賽㗎。Stella 咁我上個禮拜都講咗少少，咁但係都要即係睇下目標同個成效係咪真係達到咗啦？咁你對於就係 cosplay 文化其實個推廣都係想達到一定嘅成效，你覺得啦就係做咗一輪嘅功夫之後啦，同預期嘅結果一唔一樣咧？我只可以講地方咧，就話係比預期差少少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時間太短，因為成個 program 咧得半年時間。咁其實原本我嘅構思咧就話能夠可以係俾啲同學真係學到化妝啦，即係真係佢有學到化妝嘅，但係你又真係好深入嗰啲就未必能夠去做到啦。咁有學過化妝、髮型、道具呢啲都學過嘅，咁但係又好難又好深入啦。咁其實本來我係想地方就係佢哋喺學埋咧係自己做衫嘅，咁但係因為時間太短嘅問題咧。夾唔到嘅時間，因為佢都要考試啊咁樣，咁啊但係都好好嘅地方咧，就話頭同尾都係完全係即係同我嘅意念一樣嘅，係由一中間係做3個 part 咧，係未能夠真係教到佢哋自己親手係去做咁樣咯。咁但係好多同學都係啊，買一啲翻嚟嘅時候咧，自己加工好多。我見到佢俾張單我嘅時候咧，哇好多啲側邊啲 accessory 咧，全部點去加落件衫度，咁其實都做到個效果出邊咯，叫做係。其實學啲乜嘢咧，Ophie咁，因為就係話角色扮演咁，大家第一諗就係話我中意一個角色，好似今次咁樣，你哋就《西遊記》當中自己揀一啲角色咯，咁揀完咁就用翻佢可能係電影又好，小説當中都好咁嘅材料去做咪得咯。學緊咩咧？咁點解話同創意設計、同審美或者真係同動手能力，甚至乎自信心都有關咧？其實咧，佢哋同學唔係純粹就係參加呢一個 program， 跟住學點樣去 cosplay 嘅。咁一開始咧，其實佢哋要了解到啦，知識產權 IP 啦，裡面嘅嘢亦都邀請到一位周律師啦去做一個講解啦。咁除咗了解咗 IP 之後咧，佢哋就會可能深入咁樣了解《西遊記》每一個角色究竟有啲咩特點，亦都可能會參考翻原著裡面一啲嘅特性啦，先至去選擇佢哋想去 cos 嘅角色嘅。咁佢哋揀咗 cos 嘅角色之後咧，就會去諗啦。點樣可以突破傳統咧？因為今次我哋係玩創意啊嘛，唔係真係將一套電影嘅制服着上去我哋嘅舞台。我哋係需要可能去諗下有啲咩元素，好似頭先 Stella 講啦，佢會加好多唔同嘅 DIY 嘅一啲首飾啦，係一啲飾物啦，甚至乎會整一啲配件啦。可能買咗個道具翻嚟，唔係純粹買完個道具即刻用嘅，佢哋都會落手去加一啲唔同嘅可能雙黏嘅一啲閃石啊，令到件衫 bling bling 啲啊。咁當中咧，佢哋可能件衫唔啱，佢哋都要落手落腳去做下手工嘅裁縫嘅，唔係話成件衫車出嚟啦，係手工嘅可能剪裁，佢哋都會自己去學下。咁當中咧，除咗去學頭先講嘅嘢之外咧，亦都有一個 Akira 老師啦，咁都係一個專業嘅化妝師嚟嘅，做咗好多年㗎啦。咁亦都咧有2堂嘅妝頭服飾係啦，去教佢哋點樣可以個妝點樣可以做一啲特技嘅化妝咧，或者個頭飾點樣可以整得靚啲咧？咁當中我哋去到現場都會有專業化妝師幫佢哋化嘅，因為始終都真係好倉促啦個課程。但係咧之後佢哋咧學習咗點樣化妝之後咧，有啲同學真係好得意嘅喎。佢哋學完化妝會有興趣之後再深究去揾 Akira 老師再報名，可能學其他堂啦。甚至乎有啲同學對於服飾好有興趣嘅，真係會去上堂學一啲裁縫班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哋呢一個 program 咧係 build up 咗同學唔同嘅興趣，令到佢長遠咧係一啲 AI 取代唔到嘅一啲手工藝咯。冇錯，因為而家成日都講話人工智能有個威脅啦，咁但係其實有一啲嘢根本係即係暫時啦，呢一刻應該見到就係都仲需要我哋嘅創意去投入先得嘅。問下兩位同學啦，真係對於 cosplay 文化學到啲乜嘢咧？曉君。咁其實我哋之前嗰有去到廣州華商學院度上堂啦。咁其實我哋有一堂就係人哋幫我哋化妝，咁應該係一啲 cos 嘅嗰啲好濃好濃嘅妝，同我哋平時化嘅完全唔一樣。但係咧化出嚟你可能照鏡話哇咁濃嘅，但係咧一上鏡你會發現係好自然、好上鏡嘅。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啲化妝你覺得佢係一樣好簡單嘅嘢咧，但其實佢有一啲好深究嘅嘢喺入邊嘅。
同埋除咗化妝之外啦，我哋仲學咗自媒體嘅運營模式啦，同埋佢哋仲教咗我哋好多攝影技巧，教我哋點樣可以影得更靚、更突出自己嘅角色。我冇諗到可以喺咁短嘅時間內可以學到咁多嘢。嗱咁啊，即係嘅得着，咁其實就真係見到一個成果，有個改善喺度啦。我想問下 Stella 啦，對於未來對你嚟講啦，真係要去推動成個大灣區嘅文化創意產業嘅時候，會唔會多咗啲信心，或者係會有多咗啲嘅諗法咧？會啊，嗱，譬如好似頭先都講，你翻就我哋去到廣州嘅華商學院度學咧，因為嗰間學校咧就真係專教 KOL，專教咧就係點樣係去運營小紅書，點樣係去做呢個 cosplayer， 真係有好多唔同嘅職業咧係去教你嘅。咁我覺得其實我哋見到點解一間學校、一間大學會有可以教咧，就真係個產業好犀利，你先至可以令到間學校會特登去開一科出嚟出邊啦，係咪先？咁我覺得就話其實呢一樣嘢咧係會繼續咧係去推動，特別咧就話我哋係想推動呢個國潮嘅 IP， 因為大家都知道啦 ，IP 其實係一個知識產權，係需要保護。咁但係有好似頭先講話啊，周律師會講起翻就係邊一啲嘅 IP 你係唔小心，你可能會中伏，你可能你辦咗之後就咧，人哋會 cam 你錢啊，邊啲咧其實係冇事嘅，你係可以用嘅，咁佢都會講釋得好清楚。咁變咗就係嚟緊咧都想推動多啲，就話譬如喺同學方面啦，佢自己憑住我哋俾一啲嘅課程之後時候咧，佢可以繼續一啲嘅創意，譬如一啲嘅文化自己係去 DIY 咧，我覺得 DIY 係最緊要。好似頭先講話俾 AI 取代。DIY 嘅嘢就唔會俾 AI 去取代，係咪先？咁我覺得同埋就話係創意真係，我相信一段頗長嘅時間咧 AI 都取代唔到，即係講緊係最源頭嘅創意，而唔係話簡單到我諗咗一樣嘢出咗邊嘅時候咧叫個 AI 幫我畫，咁畫就其實已經唔係創意啦。其實你講緊係真係最源頭嗰個創意，而家係希望就係推動啲同學咧有最源頭嗰個嘅創意喺度咯。但係成個嘅文創產業啦，其實係會有啲咩嘅工作崗位咧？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就係好似淨係得設計嗰部分，就話見到一啲爆紅嘅 IP， 咪來來去去得幾個設計師嘅，即係好容易就會諗咯，就係好難成名喎。咁但係其實成個文創產業唔係真係淨係得落手畫嗰個嘅設計嘅，咁係咪都有好多關聯嘅一啲工作機會？哇，多到不得了！你淨係電影，你而家當然好多人話，而家香港嘅電影市道差，或者唔係淨係香港喎，環球電影市道差，其實係大電影市道差咗，因為個成本重。其實而家係微電影係短視頻、微電影係非常之火嘅，憑住呢一個嘅文化嘅創意，你就可以去寫劇本。寫文字你都要對白㗎嘛，係咪先？咁跟住啲角色點樣去擺位，有啲咩嘅道具，哇！全部其實係非常之多。咁我覺得除咗呢啲之外咧，到時裝啦，我哋譬如就做開嘅時裝啦，咁你如果用 IP 一齊去合作嘅時候咧，你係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一啲嘅時裝出嚟出邊。譬如好似我哋早排咁樣一架充電樁公司都同我哋去合作，就揾一啲同學去做呢個嘅 cosplayer， 去點去推動充電樁。咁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引申出嚟嘅活動咯，根本就係。兩位同學咁經過咗就係即係都成半年啦嘅一個即係了解同認識之後啦，會唔會真係覺得呢一個可以係第時畢咗業之後嘅一個方向咧？曉君。咁其實咧，我又認為好似今次我哋呢個 IP《西遊記》啦，係融入咗我哋嘅 course 入邊啦。然後咧，其實我都諗住，好似到我以後去工作嘅話，我會想做一個設計師咯，將我哋唔同國風嘅嘢，然後咧融入喺我嘅 course 入邊，咁年輕人又可以接觸到啦，同埋仲加中意啦。然後咧，我哋又可以融入喺我哋自己國家嘅一啲文風啊入邊，要大家都可以更好嘅接觸到。呢個咧？經出呢次活動之後咧，我了解咗好多其他嘅有關創意類型嘅工作啦。我就平時就只係了解咗呢啲傳統嘅工作。經過呢次之後，就了解到化妝啊、自媒體呢類型嘅工作方向，就有更多出路，可以俾我自己未來去做選擇。Ophi 就一直都係喺呢個行業裏面啦，咁其實亦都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出路嘅。咁你又有啲乜嘢嘅建議俾年輕人？如果真係想向住一個創意文化嘅事業方向發展嘅話？
我覺得咧，每一樣嘢都係要做到極致咯。因為其實我哋呢個年代好多家長聽到cosplay 打機，就會覺得好負面啊！但係其實只要你真係好專注地做每一樣嘢，其實每一個出路咧都係條條大路通羅馬，都係可以揾到錢，亦都可以賺取到你嘅生活費嘅。咁我覺得最緊要係家長同埋小朋友嘅溝通啦、支持啦、佢哋嘅 support 啦，再加埋如果你有一個目標去要做嘅話咧，你就要去揾一個對象去做到最極致。可能我要做到馬斯克咁嘅 level 嘅話，即係俾一個 target 自己去 set 一個最高嘅 target，就算做唔到都好，早知 set 一個係啦，向住呢個目標進發。你目標夠清晰咧，就算條路有幾艱巨都好啦，有幾辛苦都好，你都可以堅持到嘅。咁所以其實你要揾到一樣目標係，你就係要慢慢去參加唔同嘅興趣班，跟住之後揾到一樣自己真係中意嘅，先至去落力去做咯。同埋其實咧，家長嘅 support 都好緊要，你真係要好細心咁樣同媽咪去坐低傾偈。而唔係用嗌交嘅方式咯，對於你將來嘅發展啦，同埋同屋企人關係都會開心啲嘅。下一次 Stella 嘅任務咧，就係點樣去令到家長更加去了解相關嘅產業發展啦。今日再一次多謝晒幾位，咁啊希望嚟緊咧有多啲唔同嘅活動，咁亦都可以令到年青人有多啲嘅舞台去發揮啊，好嘛？多謝晒。